而家珠海大多數嘅樓盤實用率都係得7成、8成、9成，都已經算係好高啦。但係今日呢個樓盤咧標榜嘅實用率超100%，同樣嘅價錢面積，住落嚟嘅感受係完全唔同嘅。歡迎收睇樂淘居頻道，我係主持人 Coir。其實好多香港街坊睇樓呢，除咗關心價錢嘅問題嘅話，其實心入邊呢都會有條數嘅。會喺度諗緊呢個單位嘅實用率去到幾高呢？會唔會全部都係喺嗰啲走廊啊、長體啊，或者係假露台等等啦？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帶大家睇珠海中山最 hit 嘅一個產品啦，第4代住宅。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咗珠海灣，成個項目嘅佔地面積係去到咗4.5萬平方，總共有我哋嘅10棟高層住宅去打造嘅，亦都採用咗我哋一個垂直式嘅園林啦，同埋我哋嘅大露台，仲有超高嘅得房率設計啊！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就係1樓嘅會所啦。先嚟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一個園林嘅設計啦，採用咗新加坡樟宜機場嘅園林設計啊，可以感受一下。仲有我哋一個8.6米嘅瀑布造景啦。咁喺呢度嘅話，落樓就可以感受到越大以林嘅一種感覺啦。每一步嘅話都係一步一景啦。而且我哋2樓花園嘅話，仲打造咗一個無邊際泳池梵高嘅星空泳池啦。企喺泳池邊就可以感受到270度嘅一個高空陷景啦，視覺衝擊感超強啊！咁接落嚟咧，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一個會所啦。OK， 咁我哋而家嘅所在位置咧，就喺會所嘅前台啦，俾大家感受一下。單單我哋一個前台嘅話，都做得非常之奢華噶。咁而家嘅話就帶大家入到嚟我哋一個健身區域啦。咁我哋成個健身房嘅話，都設備嘅話都係做得比較齊全啦。而且仲有我哋一個恆溫泳池同埋瑜伽室，仲有我哋嘅 SPA 區啦。咁可以感受一下我哋呢個項目嘅話，係用咗3800平方去打造噶。而且嘅話，目前呢個會所嘅造價咧，都係比成個珠海係非常之高嘅。咁佢一個銀碼係高達到2億去打造呢個會所嘅。咁可以帶大家感受一下我哋成個區域啦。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健身器械嘅區域啦。咁先嚟帶大家睇翻我哋一個普拉提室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普拉提嘅區域啦。咁佢成個空間嘅話都係做得比較大嘅。而家目前咧仲有人喺度練緊普拉提嘅。咁呢一邊咧亦都有人喺度做緊 gym 啦。咁再嚟帶大家睇翻我哋一個器械呢邊啦。咁佢全部所有嘅器械咧都係相當之齊全嘅。咁而且喺我哋右手邊出翻去咧，就係我哋一個普拉提嘅器械室嚟嘅。咁接落嚟講，我哋就去翻1樓，同大家睇翻我哋一個康養項目。OK， 咁而家同大家簡單咁介紹一下我哋呢個項目嘅一個養老中心啦。咁佢到時候嘅話，都會有我哋一個8段咁嘅 AI 體驗室啦，同埋我哋呢一邊嘅話，仲有一個健康篩查嘅體驗區域啦，包括有我哋嘅一個認知症早篩訓練機一體機啦，同埋智能體測嘅檢測一體機嘅，仲有我哋一個機器人啊健康檢測嘅一個機器人啦，咁仲有我哋嘅一個機艙 AI 健康理療機艙嘅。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康復保健體驗區啦。咁呢啲器械嘅話，可以提供到俾老人家一個康復訓練嘅作用嘅。咁接落嚟嘅話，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啦。咁目前在售嘅咧有我哋嘅88方、115方同埋125方，仲有我哋142方嘅，仲有少量大平層嘅單位240方，而家即刻去片。OK， 咁而家咧就嚟翻我哋10棟嘅示範單位啦，4樓嘅。咁佢係一個2梯5伙嘅設計啦。咁可以睇到我左手邊咧呢度仲有一伙88方㗎。咁而家嘅話先嚟睇翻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呢度咧都係88方嘅一個設計。咁可以睇到成個空間嘅話都可以提供到俾業主去使用啦。咁再嚟睇翻就係一個我哋嘅大門交樓標準啦。做咗一個華為嘅指紋密碼鎖啦，亦都可以透過我哋嘅貓眼可以睇到係邊一個過嚟敲門啊咁樣。仲有就係我哋呢個門嘅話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一個材質啊，非常之重手。咁入到嚟嘅話，先係睇翻我哋一個玄關位啦。咁我哋華發
珠海灣呢個項目咧，主打一個智能嘅科技住宅啊，可以睇到先睇翻我哋呢個 mon 啦。呢個 mon 嘅話可以提供到我哋一個公共區域嘅監控啦，同埋叫電梯啊，仲有親情嘅通話，咩功能都有晒喺呢度噶啦。咁再嚟睇翻呢個玄關櫃嘅話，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包括我哋呢個鞋櫃入邊咧，都會有一個通風系統㗎。咁到時候咧，你換鞋之後嘅話，可以開翻我哋一個去味道嘅一個模式啊。咁嘅話，你呢個鞋櫃打開咧，就唔會話有一陣臭味去影響啦。包括呢個位置嘅話，都有一個凳喺呢度嘅。而家有嘢阻住喺度，就唔方便拉出嚟啦。咁接落嚟咧，呢一邊嘅櫃咧，後期就需要業主自己根據翻，可以好似發展商呢個咁嘅參考設計去做翻一個邊櫃喺呢度擺放一啲收藏品啦咁之類嘅。咁再睇翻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嘅位置啦。咁我哋客廁呢個位置嘅話，相對嚟講比普通嘅一個80零方嘅單位咧係大好多嘅。包括我哋一個鏡櫃嘅話，都係做到咗去到浴室呢個位置嘅，同埋我哋嘅企缸位咧都係做得比較大嘅，而且都係大概去到咗90公分左右嘅一個企缸位啦。咁亦都係做咗一個智能馬桶嘅。咁我哋嘅馬桶咧都係一個懸掛式嘅，第時搞衛生咧都唔會話驚邊嘅話積住有啲水漬啦。咁接落嚟嘅話，再嚟帶大家睇翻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先。咁入到嚟嘅話，我哋第一間客房咧就係做到咗其實都係一個中規中矩嘅兒童房啦，亦都係我哋一個綠地玻璃嘅設計㗎。咁我哋呢個綠地玻璃嘅話係做咗我哋一個3層嘅設計啦，都係用咗我哋嘅 YKK 品牌㗎啦。咁呢間房嘅話入到嚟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衣櫃嘅位置啊。咁先嚟睇翻我哋餐客廳呢個位置啊。咁我哋88方係做咗一個橫廳設計嘅。咁先嚟睇翻我哋廚房先啦。咁入到嚟嘅話，廚房呢一邊咧係預留咗一個嵌入式嘅雪櫃位俾到業主㗎，包括我哋呢個廚房位置嘅話，長度都係比較深嘅。咁跟住再睇翻我哋一個星盤嘅位置嘅話，佢都係做咗一個大 size 嘅星盤啦，而且呢度都係帶咗一個窗邊位嘅。咁佢呢個窗嘅話都係比普通嘅一個傳統廚房嘅話係大好多㗎。咁再睇翻就係一個我哋廚房嘅3件套啦，全部都係用方太嘅品牌去交標嘅，而且嘅話呢度仲有個 mon 可以俾到業主去一邊煮餸一邊聽歌啊，或者係可以參考翻視頻去點樣煮餸嘅。咁包括我哋一個灰調嘅一個餐邊櫃啊，呢啲櫃嘅話儲物櫃全部都係做好晒俾業主噶啦，交樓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啊。睇翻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我哋呢個餐廳嘅話可以容納到6到8個人啦。咁佢成個空間咧都唔會話好細噶，咁畢竟88方嘅位置啊。咁再睇翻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啦。咁我哋呢個客廳嘅話，其實開間嘅話都有成3.6米嘅一個開間啦。咁再嚟出翻嚟嘅話，睇翻我哋嘅一個最大嘅特點啦，就係我哋嘅露台。佢呢道門都非常之重啦，做咗3層嘅玻璃。咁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嘅話，一個長度大概係去到咗有6米左右啦。咁再嚟振心延長翻我哋一個贈送嘅呢個位置，呢個露台嘅話大概贈送有8個方左右啦。咁就係第時提供到俾業主一個無人機配送外賣啊或者快遞呢，佢就會停喺呢個位置噶啦。咁佢係一個基數層同埋偶數層去錯開嘅。咁基數層嘅話喺呢邊啦，偶數層喺另外一邊嘅。咁再嚟睇翻嘅就係佢呢個露台呢係連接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啦。咁入翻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係一個睡眠區域呢，就係做到咗6尺床左右嘅。咁兩邊咧都擺放咗我哋一個床頭櫃嘅位置啦。光線嘅話都係非常之猛㗎。咁再睇翻咧入門口呢度咧已經係做咗一個嵌入式嘅衣櫃去俾到業主㗎啦。咁再睇翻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佢都係做咗一個鑽石型嘅企缸位啦。咁同時呢度咧會有個窗，佢呢個窗嘅話都係做咗一個落地窗㗎。咁後期嘅話就需要業主再去加翻一個窗簾喺呢度啦。咁再嚟睇翻咧就係我哋馬桶上邊嘅話都係做咗一個儲物嘅位置嘅，可以俾到業主去擺放一啲紙巾啊、沐浴露啊之類嘅嘢啦。同埋呢啲嘅話全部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包括我哋嘅涼霸嘅話都係全部做好晒嘅。咁接落嚟再睇翻我哋嘅第3間房，呢間客房嘅話佢係以一個書房嘅形式去改造嘅。咁後期業主咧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客房嘅位置啦。咁到時候佢交標嘅話，呢度都會有幅牆嘅。咁
呢間房咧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電競房啦。咁同大家講下我哋呢個戶型嘅價錢啦。咁佢嘅均價咧係22000左右嘅啫。咁總價嘅話190萬到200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個戶型啦。接落嚟咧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115方嘅單位。OK， 咁而家嚟翻我哋一棟嘅4樓，睇翻我哋一個115方嘅3房2衛嘅單位啦。咁115方嘅一個交樓標準咧，佢係單開門嚟嘅。咁帶大家睇下我哋115方呢個設計啦。咁入門口嘅話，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排嘅鞋櫃位啦。咁餘留嘅空間都係比較大嘅，包括我哋嘅雪櫃咧就擺喺出邊啦。呢度係做咗一個嵌入式嘅雪櫃啦。咁睇翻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腰型嘅比較長嘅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咁到時候佢交樓咧，呢度係有趟門嘅，包括我哋嘅軌道已經係整好咗噶啦。咁佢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呢度係一個中島台嘅位置嚟嘅。咁再嚟睇翻咧就係我哋客廳同餐廳嘅位置啦。咁佢係做咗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啊。咁呢個開間嘅話大概去到咗7米嘅開間。我哋呢個餐廳嘅位置嘅話可以用得到我哋8到10個人都係冇問題嘅。咁喺呢一邊嘅話仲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餐邊櫃啦，或者酒櫃去擺放一啲有男主人中意飲酒嘅話可以擺翻我哋一啲靚酒喺呢度收藏嘅。咁出翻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露台嘅位置啦。咁出翻嚟咧就係我哋露台嘅位置啦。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個長度都係去到咗成12米嘅一個長度啊。咁我而家所在企嘅位置咧就係預留咗一個洗衣機嘅位俾到業主啦。咁呢個戶型咧都可以封窗嘅，但係嘅話去睇翻佢一個空中花園嘅位置咧就做唔到封窗嘅設計啦。我哋呢個空中花園嘅一個設計，佢係層高挑高去到咗6米啦。咁同時呢個空間贈送嘅面積咧係去到咗12個方㗎。咁平時業主都可以根據翻發展商呢個設計去擺翻張茶台啊，平時喺呢度飲下茶曬下太陽啦。咁連接翻咧就係我哋一間主人房嘅位置啦。咁主人房咧入到嚟咧，佢就係擺咗一張6尺床嘅，都係做到咗3邊落床啦，兩邊咧都係擺放咗我哋嘅床頭櫃啦。咁可以睇翻咧，我哋呢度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嵌入式嘅衣櫃位啦，咁都係預留咗俾業主嘅，而且嘅話佢深度都去到咗差唔多成60公分㗎。咁包括呢個位置咧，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女主人最中意嘅一個梳妝台嘅位置啦。咁入翻嚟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佢係做到咗乾濕分離之餘嘅話，其實我哋而家呢個企缸嘅位置咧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浴缸㗎。咁後期就需要業主自己去改造啦。咁包括我哋呢啲毛巾位嘅話，發展商都係做好晒㗎啦。咁再嚟睇翻咧就係去翻我哋一個客廁嘅位置。咁我哋客廁嘅話都係同時做咗乾濕分離啦。包括我哋嘅鏡櫃咧都係做到咗去企缸嗰邊嘅，做得比較大。咁再嚟睇翻嘅就係我哋另外一邊嘅一個客房啦。咁我哋呢間客房嘅話，光線都係非常之好嘅，有太陽係照到入嚟嘅。咁呢間房嘅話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多功能房啦。咁書房或者電競室都係冇問題嘅。咁再嚟睇翻咧就係呢間客房啦。咁我哋呢一間客房咧都係做咗一個落地玻璃嘅設計啦，包括我哋兩邊咧都係可以擺放床頭櫃之餘咧，可以擺翻張5尺床嘅。咁3邊落床嘅過道都係比較闊嘅，包括我哋呢個位置係做咗一個嵌入式嘅衣櫃位啊。咁完全係睇唔到佢呢度係有一個衣櫃嘅位置俾到業主去使用啦。咁呢度咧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梳妝台嘅設計啦。咁同大家講翻大家最關心嘅一個問題就係價錢啦。咁115平方呢個單價咧就係22000到23000之間嘅。咁總價嘅話就係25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啦。接落嚟帶大家去142方嘅單位睇下。OK， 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嘅一個142嘅單位啦。咁可以睇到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嘅話，佢係一個雙開門嘅子母門去交俾業主嘅。咁再睇翻我哋呢個門牌呢個位置嘅話，佢都係採用咗貝殼嘅工藝交付到俾業主嘅。咁先嚟睇下我哋142平方呢個戶型啦。咁入門口呢度咧，佢有一個儲物室嘅。佢呢個儲物空間咧可以擺到好多嘢嘅。咁有我哋一個健身器械啦，包括全身嘅呢個位置咧。開發商都係做好晒俾業主嘅，非常之貼心啦。呢個空間位嘅話，儲存嘅空間真係好多啊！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玄關嘅位置啦，鞋櫃位呢啲嘅話，全部都係做好晒俾業主嘅啦。咁先嚟睇翻我哋一個過道，我哋呢個過道咧，先嚟睇我哋嘅一個客廁位置啦。咁入到嚟嘅話，我哋客廁同樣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包括我哋嘅鏡櫃嘅話都係做到呢度噶啦。咁再嚟睇翻我哋一個企缸位嘅話，佢一個長度嘅話去到咗大概有我哋
係米2長啊，佢成個空間都非常之大嘅。同埋嘅話，我哋嘅衛浴咧都係用咗科勒嘅一個衛浴品牌嚟㗎啦。先嚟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我哋呢間客房咧係做咗一個茶室嘅。咁呢個嚟到呢個位置嘅話，大概有6尺左右啦，咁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客房嘅位置嘅。咁呢一間房咧，開發商改咗一個茶室啦，咁同時嘅話喺呢度同朋友飲下茶嘅話，都可以觀賞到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啦，包括我哋嘅無邊際泳池都係睇到嘅。咁再睇翻嘅咧就係我哋一個LDKB 餐客廳一體嘅設計啦，亦都可以話佢係一個豎廳，亦都可以話佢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先嚟睇翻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我哋呢個餐廳嘅話係擺放咗一個6人台嘅，咁平時咧可以容納到6到8個人都係冇問題噶啦。而且嘅話喺我哋呢個窗嘅位置嘅話，可以睇翻出去就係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啦。咁當然嘅話，頭先都有同大家介紹到嘅一個基數層同偶數層嘅區別啦。咁我而家所在嘅咧就係一個偶數層啦。咁我哋偶數層嘅話，呢度係冇露台延伸出去嘅，咁喺翻我哋一個正露台嗰邊啦。單數層嘅話可以有一個露台延伸出去嘅，咁平時送外賣嘅話可以直接嚟翻到我哋飯廳呢個位啦。咁先嚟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咁我哋廚房交標咧，亦都係兩邊有趟門嘅，去交到俾業主嘅。咁同時嘅話，我哋而家目前所睇到嘅一個，包括呢個中島台嘅話，後期咧開發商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做到去俾業主噶啦，亦都係一個好深嘅一個 U 型廚房嘅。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個雙門冰箱嘅一個雪櫃位啦，同埋我哋一個廚房3件套交付到俾業主嘅。仲有我哋嘅一個mon 可以聽歌啊，可以睇視頻煮餸嘅一個 mon 啦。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包括我哋一個電掣位呢個位置咧，都係做好晒俾業主，呢啲儲物空間全部做好晒嘅。咁睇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泳池喺廚房呢度睇出去嘅景觀真係好靚。我哋嘅泳池嘅話整得非常之好睇嘅。咁包括我哋嘅星盤位置咧，都係做咗一個大 size 嘅，而且包括我哋一個淨水器啊，都係做好晒俾業主啊。先係睇翻我哋客廳呢度啦。咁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嘅話，大概係去到咗7米啊，因為佢呢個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啊。咁呢一邊咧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書房啦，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咁我哋到時候交樓標準嘅話，呢個電視牆板咧都係做好俾業主嘅。咁出翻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露台嘅位置啦。咁可以睇翻我哋一個露台嘅位。咁我哋呢個係142平方噶，咁142平方嘅露台位咧，長度嘅話係去到咗9米長㗎。咁喺我左手邊呢邊咧已經係預留咗去水位，包括我哋一個洗衣機位置㗎啦。咁先嚟睇翻我哋一個停機坪露台先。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挑高係去到咗6米高嘅，而且佢係錯開一個設計嘅話，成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呢度後期都可以打造翻我哋一個業主嘅小花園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露台呢度入翻我哋嘅第2間客房啦。咁我哋第2間客房嘅話都係擺咗張5尺床之餘咧，兩邊仲擺咗床頭櫃㗎。咁我哋嘅話係做到咗3邊落床嘅話，過渡都係非常之闊啦。咁同時咧呢個位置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衣櫃位置啦。咁入翻嚟嘅話，再嚟睇翻我哋嘅第3間房啦。我哋第3間房咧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形式去打造一個兒童房啦。成個兒童房就喺呢度瞓住都可以睇到我哋花園個泳池，真係好靚。佢係採用咗我哋梵高嘅一個星空設計啊。咁再嚟睇翻嘅咧就係呢個位置，就係預留咗我哋一個小朋友讀書嘅書台嘅位置啦。咁呢邊咧可以做翻我哋一個衣櫃個位啦。咁接落嚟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係最驚豔到我嘅。入到嚟嘅話，呢個位置亦都係我哋發展商一個交標嘅衣櫃位啦，亦都係我哋嘅一個收納空間嚟嘅。咁可以平時擺放女主人嘅一啲首飾啊，或者係男主人嘅一個領帶嘅區域啦。咁先嚟睇翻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先。入到嚟嘅話，我哋一個浴缸都係交付到俾業主㗎。平時喺呢度浸浴嘅話，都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之餘啦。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洗手台啦。我哋呢個洗手台嘅話係做到雙洗手台嘅，男女主人都可以一齊共用。咁再嚟睇翻我哋一個儲物呢個櫃嘅話，呢啲空間全部係做好晒，做得非常之貼心啊！而且嘅話，我哋呢個鏡櫃嘅位置啦，咁佢係做咗鏡中鏡，入邊嘅話仲可以擺放我哋一個女主人嘅護膚品啦、香水啊。咁呢個好似相當於係我哋一個雪櫃啊。咁
再嚟睇翻咧，就係我哋呢個儲物空間嘅位置。呢一邊咧做得仲更加之細緻啦，有我哋嘅一個插頭位啊，同埋呢啲開關係全部做好晒㗎啦。咁再嚟出翻嚟咧，就係睇翻我哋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咁呢度嘅話仲有塊 mon 嘅，咁後期業主咧都可以根據翻我哋發展商嘅一個設計做翻個 mon 喺呢度，聽下歌啊、睇電視啊、打遊戲都係冇問題㗎啦。咁呢個區域嘅話，其實喺呢個成個衣帽間嘅位置嘅話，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呢度咧仲係做咗一個首飾台嘅位置啦。咁包括嘅話，呢個位置仲預留咗我哋一個酒水嘅位置，平時擺酒櫃嘅位啦。咁出翻嚟咧就係我哋一個睡眠區域啦。咁我哋睡眠區域嘅話係擺咗張6尺床啦，兩邊都係擺放咗床頭櫃，而且佢呢度嘅過渡位係超闊㗎。咁同時咧呢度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梳妝台啦，擺放一啲化妝品之餘嘅話，或者書啊咁樣啦。咁再睇翻我哋一個飄窗嘅位置，飄窗嘅話係做到咗一個270度嘅飄窗啦。咁佢嘅闊度嘅話都係去到差唔多有1米左右㗎啦。咁平時都可以喺呢度飲下茶、睇下書、睇住出邊嘅景觀。咁呢一個單位嘅價錢咧就喺23000到26000之間啦。總價講緊咧就係330萬到360萬之間嘅。咁接落嚟嘅話就去翻我哋嘅沙盤同大家講解一下周邊嘅交通配套同埋我哋目前嘅在售情況啦。OK， 咁而家嚟翻我哋售樓中心呢邊啦，先嚟同大家講下我哋嘅區位交通先。咁嚟睇翻我哋項目嘅所在位置咧，就係位於唐奇路啦。咁我哋往北走咧，就係去翻我哋一個深珠通道嘅位置啊。但係嘅話，深珠通道咧目前喺度規劃緊嘅。咁到時候開通咗之後嘅話，半粒鐘就可以去翻我哋一個深圳啦。咁再嚟睇翻我哋去翻我哋一個碼頭位置啦。咁喺項目出發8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唐家港，直接係可以坐船翻到我哋嘅香港噶啦。咁如果話想去坐城軌嘅情況下咧，可以坐翻我哋一個珠海北站，大概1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啦。直接係可以去翻我哋嘅珠海市中心啦，或者橫琴啦，仲有我哋嘅廣州南啦，或者深圳呢一邊嘅。咁再嚟睇翻咧，就係我哋而家目前有一條18號線嘅一個延長線啦。咁到時候佢都會通往翻珠海呢邊，經過唐家灣嘅。咁佢一個交通情況咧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咁如果話想而家即時有船坐嘅話，都可以去翻我哋一個九州港啦，大概都係15分鐘左右嘅啫。喺我哋項目去翻港珠澳大橋嘅話，講緊都係30分鐘就可以到㗎啦，非常之方便嘅。咁再嚟睇翻一個我哋周邊嘅一個公園配套啦，咁可以睇到我哋珠海有一個中山公園，距離項目嘅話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咁如果話想去翻奇澳島玩嘅話，揸車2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啦。咁仲有就係一個我哋嘅沙灘公園啦，白沙灘呢邊嘅話揸車過去都係10分鐘嘅車程嘅。咁亦都可以沿住我哋一個情侶北路嘅延長線去翻我哋嘅情侶中路嘅話，好似唐家灣沙灘啊，同埋愛情遊果啊，仲有我哋珠海大劇院嘅話，講緊都係15分鐘嘅車程嘅啫。咁再嚟講翻我哋一個商業配套啦，咁我哋商業配套嘅話，目前咧旁邊已經係有一個大型嘅 Super Mall 喺度運營緊㗎啦，有我哋嘅星巴克啦、必勝客等等之類嘅一個商家嘅。咁再嚟睇翻嘅就係去翻我哋一個寶龍城嘅話，大概揸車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㗎啦。OK 啊，咁區位呢一邊咧大概就同大家講解咗啦。咁我哋移步翻沙盤講解一下目前嘅在售情況。OK， 咁而家睇翻我哋沙盤啦，咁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成個項目嘅話係有4個地塊去打造開發嘅。咁佢總共佔地面積咧係去到咗85萬平方㗎。咁先嚟睇翻我哋目前嘅在售嘅一個地塊啦。呢一期嘅話係以10棟樓去建嘅，咁總高層咧係去到咗31層啦。咁目前在售嘅一個情況咧就係我哋嘅9棟、3棟同埋5棟，仲有我哋嘅7棟啦。咁分別咧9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2梯4伙啦，同埋我哋3棟嘅都係2梯4伙，同埋5棟都係一個2梯4伙戶型嘅。咁目前嘅話9棟一個在售嘅情況咧就係剩翻幾套我哋嘅88方啦。咁同頭先都有同大家睇咗我哋嘅88方嘅一個樣板間嘅位置啦。咁仲有嘅咧就係我哋3棟嘅話分別有我哋嘅115同埋125呢2個方數嘅。咁我哋5棟咧就有我哋嘅一個125同埋140方嘅。咁我哋嘅7棟嘅話係最大嘅面積啦，係3梯3戶嘅，係做到咗240方一個面積啦。咁目前嘅話先嚟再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嘅一個
底商下邊啦。我哋樓下一樓咧係做咗一個3800平方嘅一個會所啦，而且佢成個會所嘅造價嘅話都係花咗2億去打造嘅。咁日後嘅話，我哋樓下咧都會有一啲底商啦。咁再嚟睇翻嘅就係我哋呢一邊嘅話，全部都係一啲運動設施啦。日後有我哋嘅網球場啦、羽毛球場啦、足球場等等嘅。咁再嚟睇翻我哋嘅第二個地塊嘅話，就有我哋一個康養中心啦。咁頭先都有同大家介紹到嘅就係我哋一個康養服務嘅一個公寓產品啦。咁佢而家嘅話目前喺度建緊嘅。咁再嚟睇翻嘅就係隔離一個公立學校啦，就係我哋一個文源教育集團嘅小學、中學都會聚集喺呢一個地塊噶啦。咁日後呢啲咧都係我哋一個住宅嘅部分嚟嘅。咁再嚟睇翻嘅話就係呢一邊個地塊咧就會有我哋嘅鄰里中心啦，同埋華發嘅新天地商業項目啦。咁到時候嘅話，業主落樓步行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吃喝玩樂，非常之方便㗎。咁再嚟睇翻嘅話，而家目前我哋在售嘅一個地塊嘅話，幼稚園咧已經係喺度建緊㗎啦。到時候有小朋友想翻學讀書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OK 啦，咁成個項目大概就同大家介紹咗啦，同埋我哋目前一個在售嘅情況。咁我哋嘅單價均價咧係去到咗22000到23000之間嘅。咁好似我哋88方嘅話，一個總價嘅話係去到咗190萬到200萬就可以攞低㗎啦。咁有香港朋友想過嚟呢邊退休自住嘅情況下嘅話，88方係一個性價比最高嘅一個單位啦。咁亦都可以揀翻我哋大面積嘅單位嘅。OK， 咁而家同大家總結一下啦。如果你想生活住得舒服，又想有高端嘅園林同會所嘅話，想試下第4代產品帶嚟嘅生活方式，珠海灣嘅話係一個適合嘅選擇啦。咁同時嘅話，珠海灣作為我哋一個第4代住宅嘅代表作啦，唔單止係賣樓啊，亦都想做一個未來居住形態嘅樣板，喺珠海甚至成個大灣區全國嘅標杆住宅啦。如果你哋得閒嘅話，建議你哋過嚟實地考察一下呢個屋苑啦，感受一下而家最新嘅一批樓盤做得點樣呢？第4代住宅嘅話，你唔嚟現場感受嘅話，其實睇唔出佢呢種感覺㗎。咁同時嘅話，如果你哋有咩問題嘅話，都可以掃描我屏幕上方嘅二維碼，揾我攞詳細嘅資料啦。我哋公司每個禮拜6日咧都會有睇樓團喺香港出發㗎，亦都可以安排專車接送你過嚟實地考察，會根據翻你嘅需求揾適合你嘅樓盤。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